豬肚唔好淨係識煲雞啦，咁樣整出嚟嘅豬肚又有肉食又有湯飲，非常之適合家下悶熱嘅夏天，清爽解滯得嚟又超級好送飯，做法仲好簡單添。中意嘅姊妹們收藏起身慢慢睇啦。洗乾淨嘅豬肚，凍水落鑊，加啲薑片、料酒，飛一飛水，重新沖洗翻乾淨之後，喺中間將佢界開。今日想慳翻啲時間，我就直接用咗高壓煲嚟壓，加翻啲薑片、胡椒，加翻5碗咁上下嘅清水。我呢度係上氣之後轉細火壓咗10分鐘，因為每個高壓煲啲壓力都會有啲唔同噶，呢個數字只係參考。攞嚟涼拌嘅豬肚都唔使煲太腍，用筷子可以篤入去就啱噶啦。留一半出嚟先浸冰水，剩翻嗰啲切成條狀，都係用頭先煲豬肚嘅原湯。倒入啲酸菜啦，同埋切好嘅豬肚，冚蓋中細火煲多佢10分鐘到，煲出酸菜啲酸味，調味就簡單咁俾啲鹽，一份酸爽解滯、非常之清爽嘅酸菜豬肚湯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剩翻半邊浸過冰水嘅豬肚都切成條狀，俾啲紅蔥頭、芫茜、炸過嘅花生，調味就簡單咁淋翻2圈生抽。好食嘅關鍵就係呢個同你哋分享過好多次嘅沙薑醬，佢係大廚用靚油炒製過嘅，非常之香口。平時我仲會用佢嚟整沙薑雞煲啊、沙薑豬手啊、沙薑雞翼啊，都好正噶。全部撈勻勻之後裝盤擺碟，咁就搞掂食得噶啦。每一啖落去都有沙薑嘅清香，嗦嗦聲嘅口感真係好正噶。都睇到呢度咯，點個讚鼓勵下，你都嚟試下啦〜